日咧唔係想同大家講呈婚試嗰啲嘢，而係想講下買樂器嘅問題。咁我自己係教開長笛嘅咧，好多時啲家長就會問，依家啲人為咗慳錢咧，可能會選擇會唔會喺淘寶嗰度買樂器咧？嗱，呢個問題咧可以咁樣講，我以前係幾抗拒啲家長，就算初學都好啦，我都唔建議，甚至乎係都抗拒佢哋貪平就買淘寶嗰啲樂器嘅。尤其是譬如話長笛咁樣啦，咁佢係金屬嚟㗎嘛，咁通常一啲質素比較差嘅長笛咧，即係啲質素比較差嘅金屬做嘅樂器咧，好多時會有一種怪味，唔知道佢嗰啲金屬嘅成分會唔會有啲有害嘅物質啊，嗰啲咁樣嘅嘢。咁所以我就想同大家分析下，究竟譬如如果你初學樂器又唔想一開始嘅時候投資咁多，咁應唔應該揀一啲譬如話好似淘寶呢一類比較平嘅，即係中國大陸生產嘅樂器呢？嗱，首先要分開幾方面咁去講先。中國製造嘅樂器呢，你可以當係分幾個層次咁樣去睇啦。有一啲咧就係一啲比較大型嘅牌子，即係世界知名嘅牌子，不過佢喺中國設廠嘅，佢係喺中國大陸製造樂器嘅。咁呢個係一個算係比較相對嚟講係比較可信，同埋個質素係會比較高嘅嗰一種情況。例如好似譬如話雅馬哈嘅長笛，佢啲學生級數入門級數嘅 model 咧，佢都係依家都係中國大陸生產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層次咧就係有一啲樂器咧就係中國大陸嘅廠製造，佢有佢自己個品牌個名嘅，例如金音啊呢一類咁嘅牌子咧，佢就係擺明真係中國製造嘅品牌嚟嘅。咁呢個你可以視為第二個層次啦。好，第三個層次咧就係一啲中國大陸嘅樂器廠，佢製造一啲樂器出嚟，但係佢又佢冇標明係一個咩牌子嘅。佢通常呢啲咧就係製造咗出嚟，然後就譬如話你想買入貨咁樣咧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創造一個品牌，就自己定製一個你自己嘅品牌印上去。咁好多時你見到啲樂器，即係譬如淘寶買翻嚟嗰啲樂器，見到嗰個牌子，你好似從來冇聽過，你喺網上邊又好似 search 唔到，唔知邊度嚟嘅，又唔知邊一度生產嘅。甚至乎你可能過咗一排咧，再 search 呢個品牌咧，又好似唔見咗咁樣嘅喎。一時就會見佢又好似有得賣，跟住遲啲又好似唔見咗咁樣。咁呢啲通常就係嗰啲樂器工廠生產咗之後咧，佢就冇一個特定牌子。咁然後譬如話你當係一個樂器嘅零售商，你想自己製造一個品牌咁樣，譬如話你個品牌叫做阿福阿茂咁樣啦。咁於是佢幫你製造件樂器咧，就幫你喺上面印住阿福牌、阿茂牌咁樣。咁呢個我就視為係一個最低檔次嘅樂器。咁所以即使你喺淘寶嗰度買樂器咧，你都要小心選擇究竟係嗰種樂器係屬於我頭先所講嘅邊一種。譬如好似第一種咁樣啦，譬如話你買啲大牌子嘅樂器，譬如話雅馬哈嗰啲咁樣。嗱，不過當然要小心啦，雅馬哈喺淘寶有好多假貨嘅。咁我哋一睇佢個商標咧，都知道係假嘅。就算佢係印住雅馬哈咁樣，佢冇串錯字都好咧，我哋一睇佢啲字睇就知道係假嘅。咁況且呢一啲咁嘅大牌子，如果香港係有代理嘅話，咁我都建議你喺翻香港嗰度買就會好啲。咁所以如果你係需要喺淘寶買呢一類咁樣樂器嘅話咧，一嚟個牌子係要大牌子啦，你確保唔係假貨啦，同埋佢呢個平得嚟咧係平。有一啲係平到好似好有可疑咁樣嘛，明明係萬幾蚊一支，佢就賣到二三千蚊，咁呢啲平得太離譜就好有可疑啦。好，至於話第二同第三個層次嘅嗰類樂器咧，就係包括佢正式有一個品牌嘅名生產嘅嗰啲樂器咧，同一啲冇牌子嘅樂器，即係佢製造咗出嚟，任個樂器嘅零售商印自己嘅品牌落去嗰啲。咁呢兩種嘅層次相對比起頭先我講嘅就低好多級㗎啦。咁但係係咪絕對唔值得買呢？但有陣時啲木管樂器咧，尤其是譬如雙簧管咁樣咧，你正正經經買一支入門級數咧，都要過萬蚊。咁你長笛嘅一支入門級數嘅長笛都要起碼都要二三千蚊啦。咁有好多家長覺得個小朋友初學又唔肯定佢學得好唔好，
又唔肯定佢會唔會好堅持咁繼續學落去，咁就想揾一啲平啲嘅選擇俾佢試下先啦。就算佢學下唔學，放棄咗都唔會話損失好大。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嘅話呢，你揀一啲比較平價嘅淘寶嘅樂器，呢個亦都無可厚非嘅。譬如話長笛為例呢，佢可能平到千零蚊一支，甚至乎幾百蚊一支我都見過。咁但係記住，你揀得買呢一類樂器呢，一定係一個過渡性嘅，係一個入門級嘅。如果你發覺你嘅小朋友係有興趣繼續學落去嘅話呢，我建議真係你用得一個學期度，你就要轉翻一支質素比較好嘅樂器，就唔好慳呢啲錢，同埋盡量呢件樂器嗰個過渡嘅期間係越短越好咯。如果你覺得個小朋友冇心機再學落去啦，咁就唔好再掂啦。如果你發覺佢有興趣學落去嘅咧，就盡快買嗰支好嘅，喺香港嘅正式嘅代理嘅買一支好嘅樂器俾佢。咁所以即係喺我嘅知識嘅所認識嚟講咧，我識得揀嘅話，我一眼睇落去知道，就算喺淘寶都好啦，一眼睇落去知道邊一啲商戶或者邊一啲嘅樂器係比較可靠嘅，邊一啲係唔可靠嘅，即係我心裏邊一睇落去，即刻知道佢個檔次、佢嘅層次係邊一個嘅。咁如果你唔肯定嘅話咧，你最好徵詢一下你嘅樂器嘅老師，因為佢做得樂器嘅老師咧，其實睇佢個廣告、睇佢嗰張相，都知道佢究竟嗰個真實程度有幾多，甚至乎得罪講佢嘅行騙程度有幾多。因為有好多咧，我哋喺淘寶見到佢標示出嚟嘅嗰張相片，冇咗係一支好專業嘅樂器，但係你會感覺到佢實際上唔係賣嗰支俾你。我哋睇佢個價錢就略知一二嘅，同埋你要睇翻嗰個販賣嘅嗰個人個背景，佢究竟係唔知係一個乜嘢商店嘅名咧，定係還是佢真係一個正式嘅一個品牌，甚至乎佢係一啲世界知名品牌，不過喺中國大陸嘅正式嘅代理咧，咁呢啲相對嚟講就會比較可信一啲咯。好，今日講到咁多。